呢度一個128平方嘅3房嘅精裝房單位啦，改造呢就準備交樓俾客戶啦。呢個客戶係對品質嘅要求係非常之高嘅，唔單止封窗佢要用大品牌嘅產品啦，包括牆質咧佢都要用高端系列嘅。咁至於定製咧，其實客戶要求更加之高嘅。佢唔單止要求板材要環保啦，同埋用啲咩五金啊，啲五金係咩品牌啊，呢啲細節佢都要了解得好清楚㗎。客戶好中意中式嘅風格啦，但又唔希望過多嘅中式元素啦。咁我哋將佢設計成一個簡約嘅新中式風格。呢套房獨特嘅設計之處呢，就係將梳化配合個背景牆一直延伸過嚟餐廳呢個位置啦。咁中間呢，我哋做咗一個門框嘅。咁右邊位置呢，我哋做咗一個屏風櫃啦。咁將成個牆呢，做咗一個整體化嘅設計，更加之美同埋美觀㗎。咁我哋嘅燈飾啦、餐台啊，同埋我哋呢啲定製嘅產品呢，係非常之匹配嘅。將客廳同陽台咧做封窗同埋通鋪嘅，咁地面咧做咗美縫嘅處理啦，咁要注意翻客廳同埋陽台嘅瓷磚之間嘅銜接位啦。大陽台咧做咗個鋁質嘅陽台櫃啦，咁預留咗掃地機械人嘅上水同埋排水位。呢個細露台做咗個陽台櫃啦，咁擺咗乾衣機同埋洗衣機，亦都隱藏咗熱水器同埋煤氣錶嘅。咁要留意一下咧，開發商預留嘅接水位啦同埋排水位嘅。咁門板一定要開透氣孔。咁大家嚟睇下咧，呢度我哋做咗個屏風啦，咁下邊咧係一種櫃嚟嘅，咁呢個係一個餐邊櫃啦，咁平時可以將啲嘢去擺落下邊度啦。屏風嘅呢個位置咧，其實翻嚟可以擺放啲鎖匙啊、小物件之類嘅嘢。房間嘅設計咧就比較簡單，但用料一啲都唔簡單嘅。我哋櫃筒咧就用咗托底嘅導軌啦，用起身非常之順滑嘅。門架咧用進口嘅白龍，咁櫃體咧用咗多層嘅實木板，咁先夠硬淨噶。門板就用咗進口嘅 PET。點用都冇指紋。呢間係兒子嘅書房兼遊戲室，燈光可以調節唔同嘅顏色。從傾方案啦到落實方案到簽約，只係用咗1個星期，見咗2次面，咁就完成咗啦。想唔想知道呢個單位總共使咗幾多錢？留言3個6俾我啦。